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筆架山1號，介紹呢件特色花園，業主急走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望下。呢度係筆架山1號一座，一個地下特色單位，實用1104尺，3房1套。咁呢間好光猛啦，望到東南位嘅，呢個係望到啲樹景啦，全部好開揚嘅。聽到雀仔聲㗎啦，個大露台。咁呢層樓底係特高嘅呢個。咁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呢度有個大玄關位啦呢邊。咁呢度係廚房，呢個工人房有埋工人廁嘅。咁呢邊係個呢度有個凹位擺。呢度我睇咗個花園先。呢個有個超過400尺嘅大花園。咁呢度有個獨立門呢，出返去平台位置嘅。呢邊3間房，咁呢度係個客廁，2間睡房。呢邊都係望啲樹景，呢個係主人套房啦，有1辣入牆櫃，呢個套廁。呢間向東南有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